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家庭版嘅肉餅頭菜蒸雞蛋。咁啊，介紹下個材料嗱，呢個係豬肉啊。咁咧，我哋去買豬肉嘅時候咧，就買嗰個鵪鶉嘴啊，鵪鶉嘴個部位就會滑啲。咁咧，同埋咧，我哋蒸肉餅嘅時候咧，冇剁得咁碎。咁我做法咧就係要剁到粒狀啦，好似粒狀，咁樣食起身咧口感更好。咁啊，同時咧嗰個比例啊，瘦肉同肥肉個比例咧就係3:7。3成肥嘅，7成瘦嘅，咁樣搭配起身蒸個肉餅咧就會回香嚇，食起身就更好。咁啊，呢個大頭菜呢個就係神德君安個大頭菜嚇，大頭菜都係同樣切粒切粒狀，冇切幼嘅，切粒狀嘅口感會更好啊。咁啊，仲有咧2個雞蛋啊，2個土雞蛋。咁你哋肉餅啊食得多啦肉餅蒸雞蛋相信90%人都未食過。嗱，依家製作俾大家睇啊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將剁好個豬肉放落去。嗰度落埋個剁好個大頭菜，咁啊大頭菜咧跟住個人嘅口味，中意口感好啲就可以落多啲啊，同埋咧中意一夜暴富嘅人咧就可以落多啲大頭菜。嗱，而家我哋開始調味，嗱落少許個鹽，少許糖，少許個豉油，咁就開始我哋就搓勻佢嚇，用手搓勻佢。嗱，搓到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攞斤生粉落去，繼續搓勻佢。落完生粉之後咧，我哋最後落花生油封面再搓勻佢。嗱，而家我哋全部搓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裝碟個碟咧就落少少花生油抹佢，咁樣咧食起身佢就唔會黐底嚇。嗱，我哋將佢攤薄嘅同時咧，用手指輕輕揀梳佢，唔使咁樣壓得咁實咁樣蒸起身咧，個肉餅嘅口感更好。嗱，而家咁就 OK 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先放肉餅落去蒸先大火蒸8分鐘。嗱，而家我哋蒸住肉餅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打個雞蛋調好個水蛋。2隻蛋夠啦2隻蛋夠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將個雞蛋好似蒸水蛋咁攪勻佢攪爛個雞蛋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落水咁咧，我比較有經驗，我哋知道個水嘅份量。如果大家喺家庭如果唔知道個比例咧，你就用雞蛋殼1隻雞蛋就用2隻雞蛋殼嘅水呢個黃金比例。嗰個蛋咧，我哋同佢調下味，落少少鹽。少少鹽得噶啦。咁逢係蒸水蛋都係打完雞蛋之後，將個泡撇咗佢唔要個泡。嗱，而家肉餅咧蒸到有8成熟啦，咁我哋就開始落蛋。哇！睇下肉餅幾靚，望見流口水啊！好，我哋再冚翻蓋，蒸佢3分鐘。嗱，落雞蛋嘅時候咧，有個細節蒸蛋咧唔可以太大火咁中途咧要放氣，打開蓋放氣，咁樣蒸出嚟個蛋就會滑。好多家庭咧就蒸出嚟個蛋咧就會起黃風豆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唔可以一直猛火嘅，放蛋之後咧調翻慢火。嗱，而家3分鐘到啦，我哋打開蓋，哇，靚咗嗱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埋啲蔥花落去，最後咧落少少豉油，再落翻啲花生油。咁就大功告成啦！試下先。嗱，蛋同肉咧結合咧就非常之和味嘅，所以咧落少少蛋就得噶啦，有蛋味有肉。嗱，呢個蛋蒸肉餅咧喺家庭嚟講，男女老少都啱食嘅呢個蛋蒸肉餅，試下先。哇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家庭版嘅蒜苗花肉炆金槍魚。接落介紹下材料。嗱，呢個就係金槍魚咁呢個金槍魚咧好多地方都有得買噶啦，陝有得買嘅。咁就將佢切開一圈一圈跟住再搭配啲土豬肉五花肉，買啲五花肉有肥有瘦嘅。咁再配搭嗰啲蒜苗嗰啲蒜苗，盡量揾啲細條少少嘅蒜苗，咁樣咧佢啲蒜味特別好嘅。嗱，而家開始製作，熱鑊冷油。咁我哋先將個金槍魚煎咗先。嗱，煎魚嘅同時咧，我哋旁邊嘅砂鍋就可以開始煎花肉啦。
落少少油，然後咧就倒花肉落去，將個花肉片底嚇，一定要煎個花肉，將嗰個少少嘅脂油煎出嚟，咁樣將個魚吸收落去個味更好味。咁個魚咧煎咗一面金黃色，我哋將佢反翻煎啊，煎到另一面都係咁個金黃色就 OK 噶啦。嗱，將個豬肉咧嗱煎到兩面都金黃色啊，我哋攪佢，跟住咧就落翻兩片薑片落去。嗱，個豬肉煎到咁嘅效果咧，我哋就開始倒魚落去，將煎好個金槍魚倒喺面頭。嗱，將金槍魚鋪上面啊，咁樣我哋而家就開始落水，攞一碗清水。嗱，而家開始調個味，嗱，落少少鹽，落少少糖，落少許個味粉、生抽，落一羹蠔油，最後落少少好朋友。咁我哋而家就冚翻蓋，調翻中火，煲佢5分鐘就得噶啦。嗱，煲到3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又落啲蒜落去先，蒜分2次落。嗱，我哋先落個蒜骨啊。嗱，等嗰啲金槍魚同埋嗰啲五花肉咧，就吸收嗰啲蒜個香味落去先。好，再冚蓋煲2分鐘。第一，我哋再開蓋落埋個蒜苗落去，攤開佢啊，等佢全部充分吸收嗰啲蒜個味道。咁再冚翻蓋煲1分鐘就得噶啦。好，時間到，打開蓋睇下先。哇，香到，好香啊！咁啊呢個菜咧，最後我哋落啲好炸嘅花生油，咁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夾嚿魚，夾嚿五花肉，啊夾少少蒜苗，嗱啊睇魚幾靚啦，煎過啲魚，嗱咁樣配搭咧，魚有肉味，肉有魚味，哇咁樣你唔食2碗飯啊，對唔住呢啲煲餸啊！嗱啲肉同埋啲蒜夾住一齊食。正，凍飯一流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拜神雞嚇。咁啊，拜神需要準備啲咩咧？我哋鄉下個習俗咧就一隻雞、豬肉嚇，同埋啲粉腸。咁咧好多粉絲都問過，佢話拜神雞點樣整得好睇啲？咁咧今日同大家分享過啦。好多人個雞頭咧，咁熟雞頭就咁樣會歪嘅。咁啊點樣整得美觀啲咧？嗱，今日同大家講個分享個小方法，用牙籤嚇，牙籤咁樣咧就順住呢個方向喺嗰度插落去啊，咁樣插住用牙籤插住嘅咧，到時熟咗之後佢會定型，定成咁個型嘅。咁啊，而家開始浸雞啊，先放豬肉啊，豬肉咧一定要買成刀嘅嚇，拜神豬肉一定要成刀過一條過嚇。放埋啲粉腸，咁啊放完豬肉之後咧就放雞嚇，咁啊雞嘅時候咧我哋揸住個雞翼就白切雞3上3落，嗱，好似我呢個雞咁大咧，就浸35分鐘就得噶啦。如果係嗰啲大扇雞啊、大煙雞咧，就要浸45分鐘。水浸過，跟住咧就完全可以關火，完全關火浸35分鐘，咁樣浸出嚟嘅雞咧就會好滑嘅。35分鐘到啦，我哋而家將個雞撈起嚟。夾喺個豬肉，嗱咁樣整出嚟雞頭係咪好直啊嚇？咁樣咪靚仔咯。跟住將個雞紅咧嚇放翻落呢個雞頭度夾住，將雞腸放翻喺度。嗱咁樣整出嚟個雞咧，咁樣啊賣相都靚好多啦。
今日同大家分享個配濕湯粉角煲梨仁魚。咁啊，之來咧，我哋介紹下下邊嘅材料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攞條海釣嘅，啱啱海釣翻嚟嘅梨仁魚嚇。嗰條梨仁魚就大條，咁我哋將佢一開二係嘛，切開佢。咁啊，同埋嗰個無渣粉角配濕料。嗱，呢個配濕料有棉茵芹、木棉花、蜜棗、薏米、豉實。咁啊，土茯苓、茯苓。咁啊，土茯苓、茯苓咧，一個咧就健脾嘅，一個去濕嘅嚇。嗱，依家我哋先煎個魚煎下先。我哋煎嗰條魚咧嚇咁長，點解要喺家庭咧好多個鑊都會冇咁大嘅，所以你斬開佢比較好煎啲。嗱，一條魚放落去煎魚嘅時候咧，就冇喐佢嚇，等佢定咗型，一邊煎到金黃色再反翻轉。咁我哋一邊煎魚嘅時候咧，就一邊可以落嗰啲湯料啦。咁我哋先落嗰個小黃薑，再落啲瘦肉。嗰啲瘦肉咧就新鮮嘅，嗰啲煲湯瘦肉新鮮就唔使飛水嘅。嗱，依家我哋落埋嗰啲粉角落去，嗱，再攞嚿30年嘅陳皮，落埋你啲去濕料。呢個好重要㗎，呢煲湯去唔去濕全靠嗰啲去濕料㗎啦。嗱，你魚煎到一面咧，咁我哋就反翻轉煎另外一面。嗱，兩邊都煎到咁個顏色就 OK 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哋煎好啲魚咧，就可以放落煲湯啦。嗱，煲魚湯咧，我哋要大火，咁咧就呢個湯全程煲35分鐘，15分鐘大火，調翻中火煲20分鐘。咁啊，大家知唔知點解煲魚湯要煎嗰條魚咧？評論區話俾我聽。但個湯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個睇下。哇，靚到啲湯！啱啱好，時間啱啱好。嗱，我哋落一羹鹽調味。嗱，啲湯幾靚係嘛？啱啱好，夠濃度。煲35分鐘嘅湯咧，係唔怕佢有嘌呤嘅嚇，所以好多大部分人士都可以啱飲嘅。特別啲湯嚇，每個家庭都可以接受。試下先。哇，正！呢個湯真係正，好鮮甜啊，同埋咧佢個濃度啱啱好，火候啱啱好。粉角煲梨仁魚絕配啊！再配埋啲去濕料，非常正。不時不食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蕎菜炒火鴨，介紹下嗰個蕎菜嚇。蕎菜咧係呢個時候啱啱上市嘅，清明前後，所以我哋又叫做清明蕎啊。呢個蕎菜比較爽口嘅。咁我哋今日炒個火鴨，火鴨咧就又名就叫燒鴨啊。咁咧我今日將個燒鴨咧就切成絲嚇，個火鴨切成絲嚟炒。嗱，炒呢個蕎菜咧係個好講技巧嘅，一定要快手。咁啊一過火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咁啊所以咧我哋依家先調個芡先，調好個芡咧一陣咧就唔使話一下一下落嚟。少起個鹽，少起個糖，少起雞粉，少起味粉，少起生抽，些少蠔油。咁我哋落些少水攪勻佢。咁我今日用大爐嚟炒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喺呢個菜咧喺家庭嚟做，用細鑊炒都係一樣噶嚇。嗱，而家製作俾大家睇，先落少少油，咁啊先炒個蕎菜，因為啲蕎菜比較難入味嘅，我哋落少少鹽落去，先炒啊。好啊，我哋倒出嚟。咁啊，煸完個蕎菜之後咧，我哋開始炒個燒鴨，落少少油，落啲蒜蓉落去，爆香個蒜蓉，爆香蒜蓉之後咧，倒個火鴨落去，落埋青紅椒絲，好，落埋嗰啲蕎菜落一齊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落翻啱啲調好嘅馬兜芡，嗱，而家落少少好朋友，整個菜更香，最後就2條生抽。呢個菜一定要快啊，收2下得噶啦。而家我哋起鑊。
啊，呢個菜夠大鑊氣㗎啦。嗱，呢個菜就咁簡單製作完成啦。咁啊，呢個蕎菜咧，大家亦都可以炒燒肉啊，遲開炒燒鴨，亦都可以炒燒肉嘅，炒瘦肉都可以㗎嚇。試下先。嗱，咁啊火鴨咧，隔住嚿蕎菜咁樣搭配落去食啊。蕎菜咧炒到啱啱好，唔好過熟啊。咁啊口感就非常之 Q 彈。好爽口，好正。